唉，算啦，屋企仲有，下次先買啦。好啊，咁不如我哋上去食嘢咯。好。咦？點解呢個樓底好似矮咗咁多咁嘅？哦，因為你而家見到上面呢個咧係一個臨時棚架嚟嘅，出邊咧佢只不過係包咗一塊廣告，同埋做咗啲臨時圍板，咁佢全部都係臨時嘢嚟嘅。嚇！原來係棚架嚟㗎，咁靚嘅。係啊，你哋而家見到嘅金屬支架就係金屬棚架其中一部分，而棚架底部嘅帆布就係令到棚架更加美觀，亦都係安全嘅第二道防線。最後射燈就係俾行人有足夠嘅照明之用。係咪好靚咧個圍板整得？係啊，啲嘢食好靚啊，睇下食咩啦。哦，你講嘢食咋？揀好未啊？揀好啦。揀好咁行啦。嗯。食完嘢不如去公園行下咯。好啊，啱啱咪講到 A&A Works 嘅，其實 A&A Works 咧就係喺營運緊嘅建築物裏邊進行加建同改建工程。你以後有興趣，不如我同你去前面睇下，我知道前面有個。好啊。嚟啦，我哋過去睇下啦，不如。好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呢個都係 A&A Works 嚟㗎，上面嗰個就係雨水棚咯，下邊嗰個就係圍街啦。因為室外會有天氣等等嘅外圍因素影響施工環境，所以臨時圍板同埋雨水棚喺呢個時候就會發揮咗極大嘅作用。雨水棚喺雨季嗰時候就可以令到工程順利進行，而臨時圍板就可以分隔咗施工環境同埋公眾設施，避免影響行人嘅安全。好啦，呢個 A&A Works 我哋睇完啦。我哋其實 A&A 仲有好多公園嘅改建工程嘅，不如我帶你睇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呢個恐龍頭咁大個，好難整㗎。啊，你真係有啲眼光啊！呢個恐龍頭，我有份參與㗎。你有份起？梗係啦，仲要面對咗幾多挑戰先可以起到咁嘅樣啊！你哋而家眼見嘅恐龍公園，由零開始去到落成，都面對住種種嘅困難同埋挑戰。當中包括工程安排、環境控制、物料運輸同埋現場安裝等等。工程歷時12個月，最後你哋而家見到嘅就係我哋 A&A Alteration and Addition Department 嘅作品啦。唉，玩到好攰啊！我哋快啲去食飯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我哋去食飯啦，下次再嚟玩過啦。好啊！